好，大家好嚇。咁咧就今堂咧，我哋就開始講呢個唯識入邊講《西遊記》啦。咁但係喺唯識講《西遊記》之前咧，我就同大家講一講咧呢個觀心法門啊。咁就我同其中一個同學咧，我就同佢講過，咁佢就話啊，究竟觀心法門嘅時候，係咪即係佢喺度諗下啦，咁佢就知道啊，呢個觀心就係知道自己當下喺度做緊啲乜嘢嘢啊，定係點樣啦？跟住後來又發現自己究竟嗰啲影像係咪自己嘅前五識喺度搲翻嚟嘅咧，先至顯現到呢啲影像等等等等。其實咧，觀心法門好簡單，簡單就係乜嘢咧？就係你唔好加啲嘢，你亦都唔需要減一啲嘢，係點嘅就係點嘅。即係實實在在就係如此，如此就係如此。乜嘢意思咧？譬如你喺度同人傾緊偈，你知道自己喺度同人傾緊偈，你唔需要加啲嘢減一啲嘢，你清清楚楚明明白白知道就知道。譬如你而家喺度有10億咁多個妄念，你知道就知道，唔需要話我要空咗個妄念。大家要記住。呢一啲妄念或者而家你嘅念頭或者你所做嘅任何嘢係障礙唔到你呢個知道嘅，障礙唔到你呢個明呢個功能嘅，呢個熒幕嘅功能嘅。大家要記住喺呢個日常生活當中，你要時時刻刻去提起你嘅覺性。我哋係講行深般若波羅蜜多時，我哋不斷去實踐前五度啊嘛，去引發我哋嘅第六嘅般若波羅蜜啊嘛，係咪？譬如好簡單，當我哋喺布施持戒嘅時候，我哋係咪清清楚楚自己喺度布施持戒？係咪？唔係額外喺上面加一個叫做清清楚楚啊嘛，係你本來就清清楚楚噶嘛，係咪？咁你話啊，會唔會好亂？唔會亂嘅，好簡單。譬如而家你個心入邊你啱啱朝頭早起身啦，刷完牙洗完面，可能你喺刷牙嘅過程當中，你一陣間要諗下一陣間同邊個去食飯啊，邊個去行街係咪啊？或者一陣間翻工有啲咩做啊咁。但係呢個你唔會障礙到你嗰個明呢個功能嘅喎，你亦都明明白白你要了知自己喺度刷牙洗面，亦都了知自己喺度諗緊啲乜嘢嘢，啱唔啱？啱啱舉咗個例子，我話。千手觀音有1000隻手，有1000隻眼，有11個面，係咪？佢1000隻手揸住1000個法器，有1000隻眼，佢照見1000個地方，佢明明白白，佢唔會亂，係咪？佢每隻手有每隻手嘅功能，做緊唔同嘅嘢，但係佢個心係清清楚楚、明明白白。而佢嗰11個面咧，佢有一啲面係嬲嘅，佢有啲面係笑嘅，一啲面係喊嘅，佢亦都清清楚楚、明明白白。同樣道理，你喺度做緊嘅任何嘢，你自己都清清楚楚、明明白白。呢個就係觀心法門，就係咁簡單。你話嚇佛法就係咁簡單，般若就係咁簡單，觀心法門就係咁噶，就係咁簡單，唔需要加啲嘢，唔需要減一啲嘢，就係咁簡單。呢個就係佛法。所以好多人將呢啲般若將法門講到好深，實際上佢好簡單，但係只不過我哋冇去行深般若波羅蜜多時，你冇去提升到你呢個覺性。點解提升覺性咁重要啊？個原因就係話，因為你好容易俾嗰個景象帶走咗你你好多時候你就跳到個影像度，你唔係喺個熒幕度。你俾個影像拉走咗你，你話你日常生活你都能夠清清楚楚、明明白白喺個熒幕度，但係如果嗰個影像係好衝擊嘅，就係好似一個無常面前啦，有人殺你，有人斬你，有架車撞埋你，或者而家呢一剎那有一樣好大誘惑嘅嘢，好強烈嘅嘢嚟到你面前，你能唔能夠保持個覺性？好難講。係咪？所以你念佛往生亦都如此啊！你一路淨土中提倡念阿彌陀佛，佢就係不斷要提升你嘅覺性。到你往生臨終嘅時候，你能夠有嗰一念阿彌陀佛喺度。
同樣道理，觀心法門係一模一樣嘅所以觀心法門更加簡單觀心法門更加簡單所以呢個觀心法門係基礎。你念佛嘅時候，如果冇呢個觀心法門，你念佛好多時就係一個念口簧，係咪？念經詞就好多時係一個念口簧。但係如果你有呢個觀心法門去做一個基礎，你配合觀心法門去念佛，去做人做事，係咪清清楚楚、明明白白？就係咁簡單。咁我哋回轉翻嚟講《西遊記》同埋呢個意識，跟住再配合心經咁第一個我哋要講嘅人物咧係邊個咧？係豬八戒咁講《西遊記》啦，我哋會有一個專門嘅課程我哋呢一個心經入邊講《西遊記》咧，係略略去賴過，等大家去用《西遊記》嘅人物咧，去了解我哋八識入邊嘅作用專講《西遊記》咧，我哋有一個專講《西遊記》嘅課程就係呢個西遊佛法與道家咁呢一個就係《西遊記》嘅課程咁咧而家咧就我哋係簡介咁呢個豬八戒咧，佢描述嘅係乜嘢咧？就係我哋嘅前五識前五個意識。邊五個咧？就係眼、耳、鼻、舌、身前五識點解咧？點解會叫前五識咧？因為豬八戒嗰個法號八戒啊嘛，八戒係唐三藏同佢改噶嘛。咁觀音菩薩同佢改過嘅法號係咩？佢係悟能啊嘛，係咪悟能咁呢個悟能咧，呢個能就係能力嘅能根據唯識嘅道理就係話，前五識只係一種工具嚟嘅啫，佢唔識出主意嘅，係咪？你個眼唔會同你分別呢個好睇，呢個唔好睇，好睇嘅擘大眼，唔好睇嘅眯埋眼，隻眼係唔識同你分別噶嘛，分別係你嘅意識去分別噶嘛，係咪？佢亦都唔識去出主意嘅 ，OK？ 佢唔識出主意，佢唔識分別嘅。但係佢具有配合第六意識同埋第七意識去完成一切事情嘅能力啊嘛。呢個前五識佢可以配合第六識同第七識去完成啲事情，所以佢係能，係咪？而呢一個前五識轉識成智嘅話，佢叫做成所作智，係咪？我哋要轉識成智啊嘛，將呢個識變成智慧，就係成所作智。係咪？咁完成你需要做嘅嘢，呢個就係能嘅表現。所以豬八戒就叫做悟能。咁豬八戒所用嘅武器叫做咩？叫九齒釘耙啊嘛，係咪？九齒釘耙，即係佢嗰個耙上面有9個釘趌出嚟嘅。咁點解唔係7個釘，唔係8個釘，係10個釘咧？咁佢講嘅咩意義咧？其實原來呢一個九齒釘耙咧，就係咩啊？就係我哋人身上面有9個竅，有9個竅，就係眼、耳、鼻、口，係咪啊？再加上我哋嘅肛門同埋前邊，係咪啊？咁總共有9個竅。有呢個9個竅咧，就係我哋豬八戒手上揸住嗰個九齒釘耙啦，係咪啊？所以咧，呢一個九齒釘耙就係我哋嘅人身啦。所以佢就叫做悟能咁咧，所以咧呢個《西遊記》入邊將我哋嘅身體描述成點話我哋嘅身體就係豬悟能啊嘛，係咪啊？豬八戒就係好食懶飛，係咪啊？又係中意瞓覺呢個，所以就係我哋五蘊之身嘅作用啊，係咪？我哋地獄5條根，成日話啊嘛，地獄5條根，財色名食睡要有錢，係咪？跟住要有好享受，有色欲，係咪？要名利，要食嘢，要瞓覺，好吃懶飛，係咪？財色名食睡，地獄5條根，咪就係講緊我哋呢個人身咧。所以咧，豬八戒同我哋人亦都係一樣嘅喎。豬八戒係點啊？豬八戒係胎生嘅喎，係咪啊？八戒係胎生嘅喎，孫悟空係石頭爆出嚟嘅。沙僧係化生出嚟嘅，唯獨豬八戒係點啊？係胎生嘅。呢個胎生佢想表達嘅係咩啊？係一種慾望，係咪啊？係慾望而結合而成嘅，就係話我哋人嘅呢個身體同豬八戒一樣，係由慾望結合而成嘅，係咪？
所以個道理喺呢一度講豬八戒，當然有更加深入啦嚇，但係喺呢度我哋係輕輕帶過啊。好啦，跟住到孫悟空。孫悟空咧，呢個 Crazy Monkey Mind 啊，就係第六意識。有一句説話就叫做心猿意馬啊嘛，係咪？心咧就係代表呢個第六意識啊，就好似呢個馬騮仔一樣咧嚇，跳嚟跳去唔會靜落嚟嘅，係咪？而呢個意咧代表嘅就係我哋嘅第七識啊，心就係第六識啊，意就係第七識，就好似呢隻馬咁嘅。奔馳得好快，奔騰得好快嘅，捉都捉唔住嘅。咁而有關第六、第七識嘅道理咧，就一陣間講。咁而家我哋先研究嘅就係話第六意識。《西遊記》入邊咧講咧，孫悟空咧係吸收日月精華嗰嚿石頭爆出嚟嘅，咁佢就唔係胎生嘅。OK，咁我哋嘅第六意識亦都係一樣，就喺媽咪個肚入邊嘅時候咧，我哋嘅第六意識嘅功能咧，應該就已經具足咗噶啦，但係佢未起用啫，佢具足咗噶咯喎，佢未起用啫，即係好似你有錢，但係你冇使咁樣放咗一個夾萬度，就係佢未起用，但係佢功能已經具足。等到佢離開咗娘胎，離開咗媽咪個肚之後，一旦我哋接觸到出邊嘅境界，便有咗感受。嗱，佢一離開咗，我哋離開咗媽咪個肚，接觸到外面嘅境界，我哋就會有感受，係咪？一產生咗感受，我哋就會執取。咁第六意識嘅作用咧，就慢慢咁樣勾起身嘅，咁就引發咗出嚟嘅。所以我哋第六意識並唔係胎生嘅，第六意識唔係胎生嘅，唔係媽咪生呢個第六意識出嚟，而係受日月精華以及其他生存環境爆發出嚟嘅。明唔明白？日月精華係一種代表名詞啊，係代表啊，唔係真係吸收天地日月精華啊，係一種代名詞嚟嘅啫。OK，嗱就係好簡單，我哋接觸咗外境，係咪？跟住我哋有感受，有感受我哋就執取，係咪？我哋執取想要唔要，係咪啊？呢個意識嘅作用就係咁樣引發出嚟嘅。OK，係嘛？性本善，性本惡啊嘛，係咪？孟子嘅性本善係講我哋先天本性嗰個真如佛性，係咪？性本善。而荀子講嘅性本惡係講後天嘅，係啊，後天嘅，所以佢哋兩個都啱㗎嚇。一個個性係講先天嘅性，一個講性係講後天嘅性。OK，咁所以咧呢個第六嘅意識唔係胎生，係天生嘅，我哋本有嘅，本來已經具足嘅，喺媽咪個肚入邊我哋已經具足啦。但係佢幾時出嚟啊？係我哋生咗我哋出嚟之後，接觸到外境，佢引發出嚟嘅。OK。咁所以我哋再睇下孫悟空揸住嗰支咩啊？如意金箍棒係咪啊？嗰支如意金箍棒可以變大縮細係咪啊？阿孫悟空話：大，跟住就可以好大支係咪啊？咁啊細嘅時候就可以放喺個耳仔度啊，係咪？咁呢個如意金箍棒喺我哋生命入邊咧，係點解釋咧？如係講真如嚇，係仙咗嚇，係真如。OK，而就係我哋生命嘅體係屬於先天嘅。OK， 而意咧，意就係後天生命中我呢一念，我執我呢一念就係意。OK， 棒就係真如同埋我之間嗰個意啊。OK， 連接起嗰個正念嘅作用。OK， 就係話我呢個我，你哋而家指住自己鼻哥呢個我點樣去連接到呢個真如咧？就係靠正念，就係呢個棒。OK。大家明唔明白先？嗱，我哋畫一幅圖啊，嗰幅圖就係上邊你寫一個真如，就係先天嘅。而下邊咧，嗱，空間一個空位出嚟，下邊咧就寫一個意字，括弧入邊就係我，而呢個我就係後天嘅。我哋點樣用後天去連接先天呢個真如咧？中間就係正念，係咪啊？通過一個正念嘅作用。OK， 咁所以咧呢一個金箍咧就係代表個我執同埋呢個法執我執同法執。OK， 呢個就係金箍兩邊嘅箍住咗你。而呢個我執同法執係點解咧？我執簡單啲嚟講就係你一生出嚟有我，係咪啊？怕死呢個就係最
最突顯我執係嘛？痛係嘛？攞着數啊！呢啲就係我執。咁法執咧，法執就多咯，係嘛？即係你會，即係人咧一出世就好有法執啊！呢啲法執啊，例如咩咧？譬如對一啲事物嘅執取啊，係嘛？呢啲都係法執嚇，邪見都係一種執嚟嘅喎，係咪啊？啊，呢個所以咧呢啲我執法執啊，就箍住我哋啊？點箍啊？就將我哋後天生命箍到咧死一死，係咪？好似銅牆鐵壁咁，唔能夠化開呢兩個箍啊！令到我哋人咧喺後天入邊成日都生活喺煩惱痛苦當中。但係咧就現實生活而言咧，如果呢個如意金箍棒亦都係代表咗我哋咩？喺現實生活當中，代表咗我哋每一個人嘅思想、成見同埋觀念啊，如意啊嘛，你要依照我嘅第七意識，我嘅我執係咪？另外一個解釋啊嚇，你要依照我嘅我執。如果你唔依照我嘅個我執就點啊？我就攞呢個金箍棒點啊去打你咯，係咪啊？每一個人啊，每日啊，你擘大眼眯埋眼就係喺度玩緊呢支如意金箍棒，係咪啊？呢個民主社會啊，講啊人要自由啊，要點樣啊，係咪啊？呢個咪就係如意金箍棒，係嘛？所以呢個如意。另外一個解釋就係要依照我嘅我執去做事，你唔依照我執，我就打你，係咪啊？你唔依照我意思，我就整你。如意金箍棒，係咪啊？咁呢個孫悟空大鬧天庭，係咪啊？又鬧地府，又闖龍宮，就比喻我哋嘅咩啊？我哋嘅思想，我哋嘅思想係點樣啊？係上天落地嘅，成日都隨時可以上天，隨時可以落地，冇時候係會靜低落嚟嘅，係咪？大鬧天庭係咪？隨時可以上龍宮，一念就龍宮，一念嘅咧就地府108000里一個筋斗雲，係咪？咁而呢個孫悟空嗰個法號，佢係邊個同佢改？係菩提老祖同佢改噶嘛？悟空啊嘛，係咪啊？呢個悟乜嘢空啊？佢悟咗空之後又點啊？就見到唐三藏之後咧，佢同佢改咗個法號。唐三藏同佢改咩法？叫行者喎，叫孫行者喎，係咪啊？一個修行人點樣行啊？我哋要先悟後修啊嘛，呢個就係禪宗嘅道理啊，係咪啊？先悟後修啊嘛，咁所以呢個點樣修咧？就係我哋要修定，係嘛？要將我哋嘅第六意識呢個分別意識定咗落嚟啦，係咪啊？所謂戒定慧三無漏學啊嘛，由戒而得定，由定而生慧。咁生乜嘢慧啊？得定之後，我哋先至能夠體會出呢個法顯空性嘅嗰個般若智慧啊嘛，進而悟到宇宙嘅萬事萬物，係咪？同埋佢宇宙嘅作用萬象，係咪？悟到緣起性空呢個智慧證空性咁所以我哋嘅第六意識呢個心咧，又係分別心，又係攀緣心。但係呢個心一轉咗之後就咩啊？就妙觀察智，係咪啊？點解要妙觀察？觀察啲咩啊？觀空，觀察到空性，係咪啊？所以咧，呢個孫悟空一觀到空啦，悟到呢個空性啦，佢就叫做行者啦，係嘛？行喺邊度行啊？行深般若波羅蜜多時，就喺我哋人嘅生活、日常生活當中去行，做人做事當中去行去觀空性，係咪？將呢個理去喺日常生活當中去結合，係咪？去悟出嚟。好啦，到第三個就係沙和尚啦。呢個沙和尚咧，即係沙僧就代表我哋嘅第七識。喺唯識學入邊啊，呢個第七識就叫做末羅，或者叫末那識，或者叫染污識。點解佢會染污啊？佢污糟邋遢啊？因為佢有咗個自私心啊嘛，我哋先會被染污啊嘛，係咪啊？好簡單，你對面有個人企咗喺度，佢着住件花衫，係咪啊？着住條綠褲，上半身紅色，下半身綠色，
咁你係廣東人，你就話紅紅綠綠不堪入目。但係如果你可能你係老外咧，你又覺得好好啦。好與唔好咧，係你嘅第七識，係咪染污咗佢？通過你嘅分別我執，你會感覺呢個好與唔好，或者咧呢個你中意你唔中意，所以佢叫做染污。嗰樣嘢冇好與唔好嘅，係你去加咗一層顏色俾佢嘅啫，明唔明啊？所以中國字呢個染字係點啊？染字係浸九次啊嘛，係嘛？3點水一個九字下邊一個木，係嘛？將一個布去浸9次，係嘛？先染咗。OK， 好啦，咁咧呢一個染污色咧，呢個字思心佢一轉之後轉色成字啦，就轉成平等性字，係嘛？就靜而不染啊嘛，係咪啊？覺正靜啊嘛，係咪爭啊嘛？爭者靜而不染也，係嘛？所以呢個沙和尚咧個法號叫咩啊？叫做唔靜啊嘛，係咪啊？爭者靜而不染啊嘛，係咪啊？咁咪唔靜咯，係嘛？所以就要我哋去證悟呢個第七識本來清淨，係因為有咗我哋呢個我執習氣嘅業力咧，先將佢染污嘅啫。咁沙和尚喺邊度嚟噶？佢又唔係胎生，又唔係石頭爆出嚟，佢係呢個流沙河入邊專門食人嘅水怪，係咪啊？佢係由我相產生我執，係咪啊？突然出嚟咁，呢個表現就係一個表現出嚟就係一個現象嘅觀察，就係同水怪差唔多，係咪啊？所以咧，而佢啦沙和尚咧，佢條頸上面仲掛咗一串骷髏念珠，記唔記得啊？大家睇《西遊記》呢個沙僧咧，第一次喺呢個流沙河出現嘅時候，啲頭髮係紅色噶嘛，跟住袒胸露臂噶嘛，跟住攞住個月牙鏟，跟住條頸度掛住9個骷髏念珠跟住呢個收咗呢個沙悟淨之後，觀世音菩薩嘅童子木渣呢個木渣就攞住個葫蘆嚟，係咪啊？葫蘆加念珠就變成一個法船過河啊嘛！大家記唔記得啊？之後嗰串骷髏念珠先至變翻做一般念珠啊。OK， 好啦，呢一串骷髏念珠咧就係沙和尚食完人之後留低落嚟，嗰啲人頭啊嘛，係咪？代表我哋欲界眾生啊，要犧牲好多嘅眾生先至能夠維持自己嘅生命，係咪？你要人食人我老師話乜嘢係政治？我老師話乜嘢係政治？政治就係人食人，政治就係人食人，政治係冇妻兒子女，係冇家庭，係冇倫常，一切都冇，只有貪，係人食人。我哋反觀今日嘅政治係咪人食人啊？絕對嘅人食人所以眾生可悲咁你話咁政治污糟邋遢，我哋佛教徒就好啦我哋往生西方極樂世界，呢個世界由得佢爛咯，係嘛？由得佢臭咯，我哋唔好理佢啦。咁啊錯誤啦，菩薩就入世啊嘛，係咪啊？如果你抱住呢個咁嘅自私心，呢個世界由得佢死啦，啲人我都往生西方極樂世界啦。咁你仲有乜嘢慈悲心可言呢？係嘛？你都要呢個社會好都要眾生好係嘛？如果你有能力去影響到一部分人，你咪盡你嘅能力咯，係咪啊？令到呢個社會好一啲啦，令到政策好一啲啦，係咪？你係做官嘅，你咪制定一啲好嘅政策去呢個紓民解困啦，係咪？你係做議員嘅，你咪幫多啲人，你盡你個責任啦，係咪？唔好話一陣間咪阿爺吹雞即刻跪低喎，你唔好咁樣喎，係咪？阿爺又唔係大晒嘅喎，有時有啲嘢你都要分辨善惡喎，係嘛？呢個世界上咧，南老師講嘅，佢話世界咧就冇對與錯嘅，冇絕對嘅對與錯嘅，但係有因果係嘛？好啦，我哋翻轉頭講翻就係講呢個人頭骨係咪啊？話人食人要先至能夠維持到自己生命。
當我哋有我執存在嘅時候，就會以自我為中心。例如我要生存，係嘛？我要舒服，我要做功德，係咪？喺度追求自我嘅過程當中咧，多多少少咧都會傷害到人哋。雖然欲界眾生之間咧係自然相生相克，係嘛？邊個都無法避免嘅，係嘛？官大一級壓死人啊嘛，係咪啊？但係基本上我哋嘅日常生活咧，待人處世之中咧，對自己每一個念頭同埋行為咧，你都係要詳細檢查嘅，盡量去避免唔好搞到人哋，係嘛？唔好傷害到人哋，特別你喺行善嘅時候要有智慧，如果唔係咧，你冇呢個智慧咧，就慈悲就生禍害，方便出下流啦，係咪啊？所以咧，大家咧就要有智慧喎。舉個例子嚟講，係嘛？而家咧呢個社會好多人咧就刻意喺度做放生，係咪但係放生咧就另外一個行為，就令到更加多人咧去走去捉魚同埋喺放生嘅過程當中咧，亦都為呢個社會自然環境咧帶來咗好多個破壞咁所以咧就大家咧其實就話綠色環保點樣最好嘅放生咧？咁樣就係戒殺啦，係咪啊？素食放生係嘛？越多人食素咧，咁你就減少咗殺生嘅機會，係咪？譬如有啲人見到啲狗好慘咁韞喺個籠入邊，咁買隻狗翻嚟放生，係嘛？點知咧放到周街都係野狗咬人有啲人買啲蛇翻嚟放生，放到成山都係蛇咁咪瀨嘢咯，係咪啊？咁所以咧要好有智慧嘅你又買啲貓貓狗狗翻嚟放生，嗰啲唔叫放生，嗰啲叫遺棄咁所以大家要做呢啲要好有智慧，係咪啊？譬如如果你係從政嘅，你咪立法咯，係咪啊？或者你有人士喺大陸嘅，你咪叫啲你啲做官嘅親戚係咪整個法例唔好食狗肉，係咪啊？唔好去傷生害命，咁咪仲好，係咪啊？咁咧，所以咧呢啲都要有智慧總之咧，沙和尚咧，佢就係代表咗欲界入邊嗰個我嘅嗰個觀念。佢條頸上面掛住嗰個骷髏念珠咧，就正係表示我呢個觀念咧，時時刻刻咧都會傷害到人哋。所以因此，我哋除咗要搞清楚我呢個觀念之外，仲要知道點樣去轉化呢個我呢個我相點樣去轉化咧？係咪咁樣你先至能夠學佛，你先至能夠有成就。咁沙和尚咧攞住嗰個係咩啊？係支禪杖或者叫做月牙鏟嘛，係咪一邊咧就愛嚟咧有個鏟嘅，另外一邊有個叉咁嘅嘢㗎，係咪啊？咁點解有個鏟喺佛教入邊咧，佢嗰個鏟咧都係一種隨身法器嚟嘅喎。你唔好話係咪個鏟見到個山度有隻老虎咧鏟佢咁唔係，就見到啲小動物嗰啲屍體咧，就攞嗰個鏟咧就埋咗嗰啲屍體嚟嘅嗰個鏟係有嗰個作用嘅就唔係愛嚟鏟人或者鏟乜嘢㗎，係嘛？而家呢個社會喐下就鏟係嘛？就鏟人哋又唔啱嘅。OK，咁所以咧呢個寶杖咧，亦都叫做降魔棍，係嘛？降魔棍咁平時係用嚟咧挑呢個擔挑嘅你見到阿沙和尚咧，佢攞嗰個嘢咧就兩前後放住個行李，係咪啊？喺度挑擔挑。咁如果我哋仔細去研究呢個《西遊記》嘅時候咧，你就會發覺阿沙僧咧好少離開呢個唐三藏嘅成日都喺佢身邊師傅師傅師傅嘅。咁點解咧？原來就係因為我哋嗰個我執咧離唔開我哋呢個肉體嘅生命，係嘛？我哋嘅肉體嘅生命咧就係第八阿賴耶識入邊嘅親相分，親切嘅親，相貌嘅相，分數嘅分分100分個分我哋讀分親相分嘅種子咧變現出嚟嘅所以等到咧我哋能夠照見五蘊皆空嘅時候咧，我哋我執離開咗身體咧，我哋先至能夠解脫。OK，
我哋肉體生命係邊度嚟㗎？係第八阿賴耶識嘅親相分變現出嚟嘅。咁所以呢個第七識會黐鬼住佢。你見到咧，唐三藏俾人捉又好，俾人乜嘢都好。嗰個沙僧咧，永遠 at 都唔 at 嘅，永遠都跟住佢嘅。個意思就係第七識就跟住個第八識走，跟住呢個肉身走嘅。咁咧大家又要畫圖啦。咁呢個我執係點樣形成嘅咧？咁樣咁下一堂咧，我哋先講因為點解咧？我哋都盡量掌握時間咧，我哋個課程喺30分鐘之內下一堂咧，我哋就畫圖咁咧就今堂講咁多，阿彌陀佛。